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 DBS 嘅17題 MC 啦。題目係關於一啲 arc-length sector 嘅問題。好，睇一睇題目先。O 係 centre 啦，咁 D 就喺 OB 上面一條邊，令到 DC 係垂直平分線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B。咁即係話呢個係90，呢度相等。好啦 ，CD 長度咧就係6開方3，咁喺度啦，6開方3。咁佢就要你揾出成個 OAD 呢個 sector 嘅 area 啊，仲有一個105嘅，呢度105 DEF 105，OK 呢度拉出嚟先，或者我 zoom in 幅圖等大家睇得舒服啲。呢度105度，好，咁我哋點做咧？啊，呢條題目咧問得幾特別嘅，大家可以停1分鐘諗一諗。好，如果我哋 set 咗呢條邊係 A 啦，呢個就係 A。咁即係話成個半徑咧就係 2A。咁呢條題目我哋需要揾出個面積，即係話咧要揾半徑同埋嗰個角度。我哋個方向就要揾個半徑角度。好啦，第一樣嘢大家要睇到咧，呢度其實都係半徑啦，所以呢條邊 2A。咁當然呢條都係 2A 啦。咁所以好快計到呢個角係幾多咧？就係60度。咁樣學生唔明啦，其實點解咧？因為 cosine 60就啱啱好等於 OC 即係 A 啦 ，over 成個 OD 即係 2A。因為直角三角形嚟噶嘛，直角三角形咁咪 cosine theta 等於1/2，咁 theta 就係60啦。咁出到第一個60度，非常重要啊！大家留意到第一個60度。好啦，咁仲有個角喎，呢個角我哋未知。OK， 跟住仲有個邊長。OK， 邊長我哋可以用6開方30去幫手啦。咁由於咧 sin 60度寫呢邊啊 ，sin 60度等於6開方3 over 2A。咁 sin 60度係開方3 over 2啊嘛。咁你發現啱啱好弱走咗。咁原來 A 咧就等於6，A 等於6。咁即係打滅個半徑咧 2A 即係12，得唔得？好，呢度拆咗佢先，將呢啲做完嘅 step 我哋唔要佢啦，呢啲做嘅步驟唔要佢啦。跟住我哋諗一諗啦，而家我哋聚焦諗下 ，focus 啲諗下個角點樣求咧？個角出現喺呢度，mark 多次呢個角 theta。呢個 theta 亦都幾難計啦。你要留意到咧，上面有個105度，下面有60度等等。咁好似同呢個 theta 都冇乜直接關係，咁大家可以停一停段片，30秒諗一諗，究竟點樣去計個 theta 咧 ？OK， 好，咁我做俾大家睇啦。嗱，我哋諗到啦，呢個105一定有啲用途噶啦。咁就諗下邊一個 structure 或者邊啲三角形係幫到手嘅。首先我哋會加條線呢度。OK， 咁如果大家睇到咧，呢個應該係30度，係啦，30度，因為呢個圓心角60度，係啦，圓周角呢度30度。OK， 咁105喺呢度用到啦。如果呢個30度即係隔離呢個咧，就係105減30，因為外角個關係嘛，所以呢個75加30就等於外角呢個105啦。好啦，75呢邊都係75啦，所以45，兩個75，所以原來 theta 最後計到180減兩個75就係30度。好，最後個面積咧就係 pi r square 乘 theta over 360度。OK， 咁化簡之後咧，你就會計到其中一個答案啦。最尾個步留翻俾大家做啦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歡迎大家 subscribe 啦，同埋 like 我哋嘅短片，多謝。